冇睇错啊，香港啊都有郁金香花田噶。呢个郁金香花田其实喺西贡嘅白立村，由去年12月开始就有 NGO 教育机构喺村入边种咗超过70,000朵郁金香，部分嘅花田更加系开放俾公众参观，一片红、黄、紫、白，又有橙红相色嘅郁金香，真系好靓啊！不过因为呢度嘅郁金香系分批种嘅，所以开花嘅时间系唔一样噶。要影到成个花田都开晒花，就好睇运气啦。去到四月咧，喺白立村呢度咧都仲有机会见到呢个郁金香嘅花嘅，但系记住咧睇还睇，千祈唔好摘咗佢啊！呢度嘅职员仲话，未来一个月仲会种多70,000朵郁金香，所以仲有机会把握花期嚟赏花噶。同时，村入边有啲由旧屋翻新嘅七彩小屋，有好多唔同嘅打卡元素。小屋加埋郁金香花，真系有少少似欧洲嘅感觉。至于唔想影完相就走嘅，或者可以参加由教育机构搞嘅工作坊，小朋友可以亲手喺村入边种花，亦都可以 D I Y 花盆，将郁金香带翻屋企。而参加者仲可以走入私人花田嘅位置尽情打卡。而白立村嘅位置其实都几隔绝，由西贡市中心坐的士去到村口，仲要行多10分钟。不过可以欣赏到难得一见嘅郁金香花田，都几值得嚟噶。